媽咪，你而家喺度整緊啲乜嘢啊？我整緊你去酒樓一定嗌嘅點心。鮮竹卷？你又話我生痘痘唔俾我食嘅？所以我咪整咗蟲草花杞子勝瓜浸鮮竹卷俾你試下咯。媽咪，我都好想同你一齊整啊！好啊，你試下整。首先，鮮蝦一半切粒，一半打蝦膠。啲蝦拍咗佢，然後剁幾下就會起膠噶啦。鮮竹卷唔好咁貪心，包咁多。包好之後就可以用生粉糊黏合就得啦。煎鮮竹卷嘅時候，我哋淨係煎到四邊金黃就得啦。滾刀切勝瓜，煮出嚟唔會太腍，仲有咬感添。薑片、勝瓜爆香咗之後，放入上湯，大滾之後再放入鮮竹卷、蟲草花，冚蓋3分鐘，再撒上杞子，滾佢1分鐘就可以上碟啦。好嘢，終於有得食啦，又唔使驚生痘痘，好開心啊！媽咪見你食得咁開心，我就心滿意足啦。